整個頭可以收千幾2000蚊，人哋應該係有啲原因嘅。喺啲屋邨平價啲嘅，人哋會覺得你好市井啊，即係你冇乜學歷。設計師嗰個身份走入整頭髮就係喺中環啊，中環嗰啲尖沙咀啊，當年高級啲嘅地方啦。咁我就諗靠呢樣嘢做終身事業，係咪要去啲最頂級嘅地方度觀摩咧？即係我印象中係好睇出身，即係好睇你跟開邊個師傅啊，你喺邊間出嚟啊？係啊，呢樣嘢嗰陣時都會㗎。咁嗰陣時就係諗，即係好似雞先定蛋先個問題咯。咁我都冇一個好出名嘅師傅，我點入呢個 salon 咧？但係我點唔入呢間 salon，我又冇一個好出名嘅師傅，咁就Hello， 歡迎收睇點子創業，我係 Ariel。今日我哋嚟到 Kumo Free 呢間 salon， 喺我隔離嘅有阿 Ray。Hello。係咁，阿 Ray 咧，不如你介紹下呢個 salon 先啦。咁我本身就係一個髮型師啦。咁呢度就係我同我兩個拍檔開嘅劉海專門店。咁我啱啱上嚟嘅時候咧，見到水牌就寫劉海專門店啦。咁呢一個定位點樣諗出嚟嘅咧？其實係我另外一個拍檔諗嘅。咁佢咧，其實我聽翻佢嗰個概念點樣諗起呢樣嘢啦。佢就話佢讀書嗰陣時咧，就有同學仔叫佢幫下手剪下個音。咁佢就呢樣嘢就令到佢好深刻印象啦。咁跟住再加上我拍檔都係一個中意日系文化嘅人啦。咁我哋其實都又睇到日本都係有一個服務係淨係剪劉海嘅。咁我哋就見，咦，呢樣嘢香港好似冇喎。咁不如我哋就試下咁做啦。咁而家其實做咗2年個反應都幾好嘅。我想講咧，其實我中學嘅時候都有幫過人剪劉海啊。你係啊，但係嗰陣時咧，我哋啲 prefect 會捉人哋叫頭髮過長，即係我哋個滴水唔可以太長啦，跟住頭髮個劈音唔可以過眼眉嘅。跟住嗰陣時啲同學咧就俾訓導主任捉，咁我哋就喺廁所度攞把文具鉸剪，就一嘢一打橫咁樣剪咗佢劈音。咁就即係我都係劉海專門店係啊，但係就即係講笑咁講啦咁樣。咁可唔可以聽下你其實係點樣入行啊？點樣成為一個髮型師啊？其實我自己本身讀書咧就讀到中4嗰年我就冇讀噶啦。咁其實我本身就唔係諗住做頭髮嘅。咁我就做日式餐廳嘅，開頭就上，同埋有諗過做酒店啦。咁啊屋企人就話不如讀去做海關啦。咁試咗頭先講嗰幾樣咧，其實都冇結果嘅。即係我見就發覺有個障礙，就有啲係我冇學歷啦，有啲就係我冇經驗，佢唔請我啦。咁其實而家諗翻轉頭就其實都好彩嘅，因為我而家做頭髮都做咗23年。23年。係啊，咁我嗰陣時其實就係我一個讀書嘅朋友啦。咁我哋細個就成日一齊周圍去玩嘅，即係都係一放學就去篤波啊，食下煙啊，咁啊落下機鋪。咁佢就仲早過我冇讀嘅。咁啊，佢中二就冇讀噶啦。咁佢就入咗行，佢就好中意整頭髮嘅，佢就入咗行。咁我就話我試過頭先講嗰幾樣，冇公開，都冇公開啦。咁同埋嗰陣時拍拖，女朋友又話喂，冇錢唔掂噶喎，唔通日日坐公園咩？咁我就嗰個朋友話，橫掂我公司請人啊，不如你嚟跟我洗頭啦。咁我諗下，試下啦，試下咯。咁啊有個 friend 喺入邊，同埋即係如果俾著唔係 friend 介紹，我係唔會夠膽走入髮型屋噶嘛。即係嗰個年代係連入去剪頭髮都有啲壓力噶嘛。係啊，咁樣我個朋友就帶咗我入行咯。咁你一開始就即係髮型屋最 level 1就係由洗頭開始學起係嘛？係啊，嗰個年代就一定係要洗頭，學洗頭先㗎啦。學都學1個月㗎啦。有啲咩要學1個月咁耐咧？洗頭啫嘛。我開頭都係咁諗喎。咁原來到自己做落咧，就發現首先嗰個水嗰個控制咧，因為個設計上佢要洗得個頭好乾淨咧，佢個自由度就好大嘅。咁佢個自由度好大，相對
代表住你控制佢，你要控制得好啱，咁你先做到一個可以使到客人個背脊唔濕啦，同埋唔會入耳仔啦，同埋嗰個洗得乾淨又唔會彈到有水啦。咁到做落嘅時候，其實都幾氣餒，同埋覺得原來都幾辛苦喎。但我想知，啱啱入去做嘅時候咧，佢係真係會俾個客嘅頭嚟試啊，定係點樣？其實一定唔會俾客你試先㗎啦，因為通常就洗自己人先嘅，即係同事首先就做一次俾你睇啦，咁啊跟住到你落手做啦，咁啊通常都係好挫敗感好強嘅，因為肥到係啦濕晒咁樣，跟住再俾啲同事話下啦，咁啊其實咁樣整下都差唔多。真係做到客都起碼都要2-3個禮拜，咁你話如果做到冇咁多客投訴都1個月㗎啦，差唔多。我諗你啱啱形容話下咧係一個比較 tune down 咗嘅版本，我諗髮型屋應該唔係話下咁簡單，應該係鏟你成天花板。都係啊，都即係你都明白啦，有時髮型屋就咩人當年都可以入行咁樣噶嘛，咁嗰個一定係咩人都有噶啦，咁人哋直接啲講嘢語氣重啲，咁就好平常嘅啫。係啊，其實我有個迷思嘅，因為我想問，就唔知觀眾朋友有冇呢個迷思，就係我有陣時即係去一啲洗剪吹啦咁有啲時候咧就係佢落一次鹼洗，跟住就包毛巾出去啦咁樣。有啲時候咧佢落2次、3次鹼咁係咁洗完沖完又落鹼又再洗，係咩原因咧？係咪練習緊咧？其實我首先講一個正式應該要洗頭嘅程序啦。咁通常就洗2次洗頭水，1次護髮素嘅。我哋可以知3次嘢係正常嘅，即係正常嘅3次。2次洗頭水1次護髮素係正常嘅，但係有時可能洗一次就或者一個助理即係洗頭嗰個人冇乜心機洗啦，又或者個髮型師話下一個客又就嚟啦，不如呢個洗快啲，咁佢咪變咗可以快啲剪完就之後慢慢洗，咁好多都應該係基於營運上或者日常操作上而縮短嗰個時間咯。係，咁但係可唔可以？即係咁話，其實3次係一個行內標準咯。即係如果佢話佢落咗一次鹼包毛巾，唔係喎，你爭2次咯咁樣。其實係㗎，行內標準做咁耐都係2次洗頭水1次護髮素。2次洗頭水1次護髮素。咁但係剪完之後再沖水就乜都唔落㗎，就咁沖水。正常就係嘅，係啦。同埋沖水首先沖走啲頭髮碎啦，另外就係其實有時。有啲頭髮剪短咗彈起咗咧，其實如果我哋再仔細啲睇咧，其實個型係唔同咗噶啦。咁所以沖完水我哋再執一執，就個效果就最好咯。好，咁翻去你嗰個學徒經驗啦，咁你洗咗1個月頭，咁幾時先至可以俾你揸鉸剪？哇，嗰度都幾年噶啦，洗幾年頭先可以揸鉸剪？係啊，其實我就算到而家有時都要自己洗頭。啲助理唔翻工，而家做老細都要自己洗頭。係啊，所以你諗下，做學徒就要學洗頭幾緊要啊！有時啲助理會唔舒服，會心唔舒服，會身唔舒服噶嘛。係，記得你頭先有話啦，即係我哋咪後嘅時候有講，就係話你都試過唔同嘅 salon，即係可能係一啲比較屋邨 style 又有啦，真係去即係同 magazine 合作啊 designer 嗰邊又有啦。咁你覺得嗰個分別係點樣咧？其實我入行就喺鰂魚涌嗰啲巷仔嗰啲鋪頭度入行嘅。咁嗰陣時入行就咩都唔識啦。咁啊個朋友帶我入行啊嘛。咁啊成日一冇嘢做咧，個老闆就叫我哋捉象棋嘅。OK， 即係真係有啲年代感喎！你講象棋嘅嘢。係啊，真係一副象棋攞出嚟咁樣捉。咁樣跟住有客入嚟就坐啊咁樣，跟住就走去洗頭，洗完頭出嚟繼續捉棋。一係就佢哋有時玩13張。OK。咁我就諗，咁樣做落去，第時攞嚟養妻活兒好似有啲困難喎。咁啊，不如做好啲啦。咁點解人哋整個頭可以收1000幾2000蚊？
人哋應該係有啲原因嘅。咁同埋嗰個年代幾分水嶺㗎嘛，喺我哋整頭髮呢個職業就係、如果你喺啲屋村平價啲嘅，就可能人哋會覺得你好市井啊，即係你冇乜學歷先至喺呢啲做呢個行業啊，同埋嗰個年代標榜你就係周身紋身啊，或者喺屋村做髮型屋，你就肯定係有啲事發生過，或者你有啲原因你先唔讀書走去做呢個行業。但係包裝或者到用設計師嗰個身份走入整頭髮，就係喺中環啊，中環嗰啲尖沙咀啊，咁呢啲叫做比較當年高級啲嘅地方啦。咁我就諗，如果真係想靠呢樣嘢做終身事業，係咪要去啲最頂級嘅地方度觀摩咧？咁就輾轉咁樣見工見咗幾次都唔請嘅。咁我唔知係外形嘅問題，定係嗰個，定係其實髮型真係好睇。即係我印象中係好睇出身，即係好睇你跟開邊個師傅啊，你喺邊間出嚟啊？係啊，呢樣嘢嗰陣時都會㗎。咁嗰陣時就係諗，咁我又冇即係好似雞先定蛋先個問題咯。咁我都冇一個好出名嘅師傅，我點入呢個 salon 咧？但係我點唔入呢間 salon，我又冇一個好出名嘅師傅。咁就其實轉轉都見過4-5間最頂級，同埋嗰陣時係隔咗半年1年咁樣不停咁見咯。跟住見到有一次佢終於請我啦，咁我就好開心啦。可唔可以分享下嗰間係咩牌子？嗰個年代就喺中環娛樂行嘅。中環娛樂行係啊，咩嗰個年代啦。嗰陣時講緊04年，公司剪頭髮就600蚊至到2500蚊咯，淨係剪頭髮。哇！但係而家個品牌應該已經易咗手啊，轉咗㗎啦。因為我自己都未剪過咁貴嘅頭啦。咁我記得咧，我小學、中學嘅時候咧，我係好憎剪頭髮嘅，因為我就係真係去屋村，我嗰陣時喺小西灣咁樣，咁係嗰啲附近啊，即係屋村商場嗰啲剪頭髮。每次剪呢啲頭髮都好痛，即係佢嗰把鉸剪咧，好似掹嘅頭髮咁樣，你每一下咧就好似掹咁樣啦。係啊係啊。跟住又剪到即係以前細個啲頭咧就係鏟，總之就係鏟側邊鏟，跟住就即係阿媽話總之要襟噶嘛。係啦，總之阿媽要睇就係好短，係啦，夠晒短咧，咁就抵啦咁樣。其實而家我嗰啲都仲係嚇啲阿媽有時都會係咁啊。短啲，下次就睇下阿仔惡定阿媽惡啫嘛。係，但係我諗，但係而家啲僆仔，即係而家啲00後，佢哋對於髮型就再多啲諗法啦。因為我嗰時真係肉隨砧板上，我冇得 say 啊，我就係唔中意咯。但係冇得唔剪。係啊，係啊。咁但係你試過比較即係街坊啲嘅髮型屋，試過一啲即係1000幾2000蚊一個頭，可能係接觸一啲造型師啊、明星，你覺得嗰個分別係喺邊度？當然你話高級 salon 裏邊都有一啲質素都會參差嘅人啦，即係有啲人翻嚟都係唔知做咩啊，渾渾噩噩咁樣。咁嗰啲當然，因為我哋呢啲始終係手作嘢咧，你對於自己嗰個要求啊，或者自己嗰個進步空間呢啲，其實都係自己去擺幾多心機落去啦。咁變咗你就算喺一間好高級嘅 salon，但係你自己唔自己不停咁增值同埋 update，其實你啲嘢都好快俾時代去沖走嚟。尤其是而家新嗰代上網睇嘢咁容易同埋咁快反應咧，變咗其實你俾啲新入行嘅人或者經驗冇咁多嘅師傅去跟到你嗰個節奏唔係好難咯。但係反而喺嗰個客路上咧，咁當然即係你話可能比較中產啲會剪個貴啲嘅頭，但係其實佢哋對於自己個髮型嘅要求啊，或者係佢哋嗰個 expectation 係會點樣？有啲咩唔同？有一部分肯俾多啲錢去頭先你所講貴少少嘅 salon 整頭髮嘅人咧，其實佢哋都未必好肯定想自己想要啲咩。佢就係想有一個
設計嘅人去幫佢諗下有啲咩啱佢哋啦。咁事實就係一啲高級 salon 裏邊掌握到一啲美感同埋技術嘅人係有喺度嘅。咁你話屋邨嗰啲就可能始終入行門檻低，咁有啲可能都翻下又唔翻，或者不停咁跨區做，其實啲質素梗係冇保證同埋參差啲咯。你幾時去決定即係開呢個鋪頭咧？一路都想做自己品牌，自己話事，同埋即係你都明㗎啦。有時你打工就成日覺得我做老細就唔會咁啦，我做老細嗰樣嘢梗係做得好好㗎啦，嗰樣嘢我梗係揀樣最好㗎啦。咁成日都會覺得公司做得唔好嘅，自己係最好嘅。係咁啊，成日都想創業，同埋睇就好容易㗎嘛。咁直至幾年前，我就有個舊朋友就傾開，就話想做而家呢度呢一個品牌。咁同佢傾過之後，嗰個諗法大家都好相似，咁就話試下咯。咁同埋好似頭先一開始講我個拍檔嗰個概念又咁新，咁咪覺得好多嘢都係適合咯。咁就開始咗做呢度。所以其實係一開呢度嘅時候已經有劉海專門店呢一個名，已經有個概念喺度。有個概念喺度嘅，但係就開頭其實我哋可能宣傳唔夠，同埋我哋喺推廣呢樣嘢而進行嘅過程中，都有啲嘢可能做得唔係咁好咧。咁變咗都半年之後就比較多人選用呢樣嘢，就多好多咯。我反而想聽下，因為嗱，你而家個 package 我冇記錯嘅話，就係180蚊就3次，就無限期係任剪嘅，即係你幾時用咗呢3次都 OK 嘅。係啊。咁但係你啱啱話，即係啱啱推行嘅時候，我都遇過一啲嘅困難啦，仲摸索緊啦。咁可唔可以分享下係咩事？好多時我哋就係話個客人咧，其實佢坦白講，佢個頭嗰個條件啊，本身嗰樣嘢同佢想做出嚟個效果，再加佢個生活習慣咧，其實就我哋都好肯定係做唔到噶啦。係。咁開頭就有時唔識拒絕啲客人啦，或者我哋解釋得唔清楚啦，咁變咗客人開頭返去可能都同佢諗嘅有出入咯。咁但係而家我哋就發現咗就係話，有啲其實佢如果佢返去唔點處理嗰個習慣嘅時候，其實我哋不如俾第二啲方案佢，而令到佢更加方便。咁我哋就修改咗呢啲嘢之後咧，就個效果就客人就滿意好多咯。其實我都好好奇，究竟係乜嘢類型嘅客人會多數會選用呢一個劉海修剪服務咧？係女仔多啊，男仔多啊？咩年齡啊？學生？其實一定係女仔啦，即係女士會比較對頭髮啊、妝啊、儀容高要求啲㗎嘛。尤其是即係而家網上面開張相出嚟都好靚啦，但係唔知有冇執到㗎嘛？係咪先？咁學生有㗎，學生都學生有啦。女仔嘅20至到40歲年齡層都有。係啊，都幾闊嘅，即係我哋開頭都估唔到咁闊咯，嗰個年齡層。咁其實即係一路都知你係好鍾情於日系啦。咁其實你呢一度嘅鋪頭 Kumo Free 又係好日式，即係你睇即係可能聽 podcast 嘅朋友未必聽到啦，但係如果睇緊 YouTube 嘅，你可能會見到成個可能木啊或者係 logo 用嘅粉藍色，其實都好日系。咁究竟即係呢個名同埋呢個日系係點樣諗到呢一樣嘢咧？點解會想行呢個方向，或者想表達啲乜嘢俾顧客去感受咁樣咧？其實我哋呢度我同我幾個 partner 啦，都係一齊中意日系嘅
風格啊，同埋佢嗰個文化，同埋事實而家我哋都仲會覺得日本人喺做頭髮個技巧上係稍高一籌嘅。咁變咗我哋都覺得呢樣嘢長遠都仲係香港人比較中意旅行去日系啊，或者食嘅嘢啊，或者服裝打扮上，咁呢樣嘢都係應該仲係一啲港人中意嘅嘢，咁所以我哋做頭髮都覺得做翻呢個方向就啱啲咯。咁不如同即係觀眾朋友講下，即係 Kumo Three 呢個名其實係咩意思咧？其實就係雲咁解嘅，咁三就係我哋三個 partner 啦，三嚿雲係啦，咁我哋就係啊三嚿雲咁樣就試下咁樣做出嚟嘅。我哋就梗係想開分店啦，繼續持續咁樣。咁但係其實我記得即係香港有一期咧就係韓流雜講啊嘛，即係全世界都追韓星嗰陣時係有 BigBang 啦，有少女時代啦，即係嗰一期。咁即係韓流衝擊嘅時候，對於你哋咁堅守呢個日系係有冇影響咧？其實有嘅，我自己都係有一段時間諗緊，係咪成個大環境方向嗰個其實都轉咗韓系嘅。因為喺我讀書嗰陣時都已經係興日系㗎啦嘛，讀書即係我讀書講緊係90幾年，咁就會諗啦，係咪已經係退卻咗咧？咁同埋嗰陣時你嗰啲韓劇啊、韓國嘅嘢食啦、炸雞啦、明星啦，全部都係佔據晒你。炸雞又係韓劇推出嚟㗎嘛？係啊，咁變咗就會諗啦，係咪其實？我讀書嘅嘢係咪而家唔興咧？因為你90幾年、00年嗰個即係2000年代就係日劇係超級 hit 啦。係啊，跟住去到可能係10左右，就係突然之間韓風習慣啲咩星星的你啊，有食炸雞啦，跟住有嗰啲豆號頭啊、荷花頭啊嗰啲咁嘅嘢好 hit。咁而家我覺得而家係冇咁，即係而家係有少少平均嘅。係啊，其實而家如果我自己留意。着衫同埋髮型好似都係日系再高翻啲嘅，咁變咗就後來我哋就發覺可以繼續做翻呢樣嘢，係繼續 keep 住日系，呢個保持初心就係日系。係啊，但係我想請教啦，即係因為我呢啲行外人，我未必可以有一個好好嘅言語表達，即係究竟乜嘢係日系咧？乜嘢係日系啊？其實係成個感覺做出嚟嘅，即係首先你嗰個品牌調性啦，你做頭髮個作品啦，我哋用緊做頭髮個結構啦、諗法啦，同埋日系都係偏向嗰個顏色嗰個通透感啦，同埋再講技術性啲就係剪嗰啲頭係輕少少嘅，即係空間感多啲嘅。我醒起前排咧睇 IG 有啲 reels 係咩，即係日系頭係偏向係咪剪得好碎啲嘅？會㗎，同埋有嗰啲地雷系女仔㗎嘛。我有時啲客都攞住嗰啲叫地雷系啊，咁樣嚟做㗎嘛。同埋佢哋着衫都比較我哋香港人睇可能會誇張啲咯。但係其實細節睇佢哋係每個細節，可能扣喺袋個鎖匙扣或者一個髮夾或者戒指，全部都係有一個統一嘅感覺出到嚟。有時啲客上嚟做頭髮，我都見到佢哋好仔細，可能連手揸嗰把遮都係即係好日系。係啦，咁同埋頭先我同你傾過啦，即係我睇到你作為一個髮型師，其實係有少少似一個藝術家咁樣，即係有一個自己嘅風格或者有自己個作品想呈現。但係有陣時個客上嚟話我想咁剪，或者係我就咁對張相嚟，我就想剪到佢咁，我想彭于晏咁樣嘅，但係佢根本就唔係嗰個材料，咁點樣處理咧？呢啲時候點樣處理啊？咁啊，首先要分析佢想要個目標同我哋做出嚟個結果個距離會唔會好遠啦？咁你整得唔好，佢會上網唱你噶嘛？即係你應承佢話咩都得，原來後尾整完唔好，佢會唱你，咁其實仲大鑊噶喎。咁就可能要同佢用我個經驗去睇翻，就係話照佢
俾我嗰個長度啊、頭骨啊嗰樣嘢做唔做到，會佢嗰張相咧，或者會係近似幾多個 percent 咧，或者個客翻去要做啲咩先會更加似咧？咁呢啲都要事前同佢講好咯。咁如果傾好晒之後，發覺佢都係覺得未夠，或者佢會調翻轉頭問我有冇更好嘅方案，咁我咪再俾翻一啲好啲嘅方案佢睇下，其實可能同佢開頭揀嗰個仲適合佢。因為有時講真，你個個人個頭型、面型、打扮、生活習慣同你睇媒體個會有落差噶嘛。咁盲目咁去跟，即係等於我明明我呢個高度，但係我跟個190 cm 嘅人着衫都唔會好好睇啦。咁我覺得我應該用翻我個專業去話俾佢聽，如果直接咁做會有啲咩效果？咁如果佢諗過都係個決定權喺佢度嘅，做同唔做，咁呢啲就當然佢自己個決定啦。咁我覺得我要事先話俾佢聽，個會出現啲咩情況，同埋咁樣可能再好咁俾翻個客去揀咯。但係點樣去拿捏？或者我頭先想講就係其實好多時候有啲髮型係明星有啲髮型咧，佢哋係有造型師，即係其實佢 gel 好耐，噴好多膠，但係咁俾咗上嚟，我想咁嘅樣，其實係咪好唔 make sense 嘅？其實真係好難。其實有啲都會㗎，因為客人攞張相睇就以為佢個人瞓醒就係咁樣，但係其實大家都知係冇可能㗎嘛。咁同埋你都要配合好多化妝啊，或者着衫。咁如果純粹係淨係想靠髮型去改變咁大嘅變化，咁影響就未必夠咯。咁我想問下咧，即係我記得你係話疫情中後段開始就開呢間鋪頭啦，咁樣。咁由一個打工嘅髮型師去到自己做老闆，當然就完咗你其中一個夢想啦，咁樣。但係你覺得即係最大嘅分別，或者你日常嘅經營上面有啲乜嘢嘅唔同？要學嘅嘢就多咗好多嘅，即係你要學團隊啦，團隊點樣去同同事溝通啦，咁同埋而家新世代嗰啲係返工個模式或者返工個心態唔同我哋以前噶嘛，佢哋先係老闆噶嘛，咁變咗同佢哋嗰個講嘢用詞啊，或者方式或者講嘢嘅時間啊，都要諗一諗咯。因為而家好多新嗰世代係佢有佢自己諗法，同埋佢哋資訊多咗嘅時候，其實要當佢哋係朋友就多過係一個員工嘅關係。咁呢個可能係以前自己打工未感受到嗰個變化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發覺原來而家個年代都係拍片啊、宣傳呢啲，原來做老闆都要做，剪頭髮或者剪埋片啊。係啦，咁以前剪頭髮就剪頭髮㗎啦嘛，而家原來哇剪頭髮原來擺咁後㗎咁樣咯。係因為即係佢哋都係宣傳啊、marketing 好似佔咗好大部分。係啊，同埋而家仲恐怖啦，有嗰啲 AI 片、AI 圖，其實有圖有片都未必係真㗎嘛。即係我都聽過有啲行家或者有啲客人就話，原來而家有好多片圖都係做咗好多加工嘅。係 AI gen 出嚟咁啊，啲人自己頭髮可以變啊，或者我 key 個樣落去，跟住可以 key 啲唔同髮型上去。係啊，所以我諗而家個適應力要好強咯，做老闆。可唔可以分享一個即係你做生意啦，即係做咗幾年，你遇過最大嘅困難或者一次挑戰係點樣？試過啱啱開呢度嗰陣時，個熱水爐個電掣着火咯。着火係啦，咁我嗰陣時就個環境都仲有6-7個客人搽咗顏色未洗頭嘅。OK， 但係就飆煙啦，嗰度已經飆煙啦，定係明火已經着晒火嗰隻。小火花啦。小火花 OK。跟住我要熄大掣啦。咁跟住因為熄咗個熱水爐啊嘛。咁啲客人就要凍水咁洗頭，
咁變咗其實我又即係非常唔好意思，同埋令到啲客人個體驗唔好。咁我對於我同事同埋對於啲客人都非常唔好意思咯。但係你之後有冇啲咩處理或者送啲咩俾佢哋咁樣？我又當時諗唔到喎，當時淨係着火，淨係救火都搞唔掂啦，已經即係掛住救火，係啊。咁嗰個都係一個好傾心痛魄嘅一個體驗嚟嘅。係啊，開頭啲裝修嗰啲咯，即係啲爆水喉啊咁樣，都搞咗呢啲咁嘅濕碎嘢，都搞咗好多嘢。即係當自己有個鋪頭嘅時候，就突然之間有10萬樣嘢要睇住。係啊。咁我又想問下啦，即係如果呢一刻想入行、想做髮型師嘅話，你會俾啲乜嘢嘅建議佢哋？俾啲咩建議啊？直接入行。直接入行。係啦，因為其實整頭髮真係要鍾意先至可以做落去嘅。因為我嗰個年代就可以選擇嘅職業可能冇而家咁廣啦。咁你而家可能自己中意插花啊，或者中意整下啲頸鏈手作，你開個 IG，跟住個人有翻整呢啲手作嘅知識，跟住有翻啲美感，其實你已經可以自己做一個小事業係自己㗎啦嘛。係。如果而家做頭髮嘅一想做就要入行啦，因為而家入行嘅人其實好少。咁所以即係各大 salon 都係想揾學徒。係啊，而家其實學徒係好似仲好矜貴，好矜貴㗎。咁去到最後啦，我有一個即係私心嘅問題想請教，因為啱啱其實一路都講好多，即係話入髮型屋可能係髮型師問你點剪，或者係你俾個 reference 圖佢。咁我想問，有冇一個即係髮型師由髮型師去講出一個正確嘅客人上嚟應該點剪一個好嘅頭髮嘅流程應該係點樣？哇！呢個我真係要諗諗。但係咪應唔應該揾 reference？即係其實因為我啱啱一路聽啦，其實有聽落就係可能有啲比較omakase多啲，即係話喂因為其實我試過係我入去跟住我係冇 preference 嘅，即係嗰陣時有一期早幾年係興，即係都7-8年前興嗰啲 undercut 啊，跟住即係入邊剷完跟住一劈揼落嚟，跟住我嗰陣時就問你覺得我面型啱啲咩？你話事啦咁，我係試過呢一個做法，跟住亦都試過攞張相話我想剪到咁樣，或者最近就開始懶啲就話你幫我剷短啲就算啦。咁但係你係好絕望咁喎，好似係啊！我而家而家係就係話側邊後面剷翻短啲啦，就算啦。係啊，就算咁但係有冇即係喺你哋髮型師嘅角度，你覺得一個100分嘅好客人入嚟應該點樣同你哋去？即係因為我點解我咁問咧？即係我覺得呢個問題就係一路去聽，其實一個髮型唔係個客想點就點，亦都唔係個髮型師想點就點。其實中間係好多要溝通，其實係一路都係溝通緊，就話我適合啲咩，你適合啲咩，你個面型係咁，你個髮質係咁，所以可以試下咁，唔好咁樣，或者呢個做唔到。咁所以其實歸根究底係個溝通。所以我而家就單刀直入咁問，我應該點樣同髮型師溝通？其實我覺得你去做客人入髮型屋咧，其實應該係個髮型師街翻住你講出你想點，而佢識拆解你想點樣，同埋去了解你嗰個生活習慣啊，去同你去分析結得出一個最理想嘅髮型。咁你問我最理想嘅客人，就當然你整完之後個髮型師好心咁話俾你聽翻去，如果咁樣打理就最好，你就當然跟翻住個步驟做，就最理想啦。因為髮型師其實喺鋪頭用心幫你整完頭髮，佢都係想你翻去靚啫。咁跟翻髮型師教你點樣打理嗰個步驟，其實就髮型師都好開心噶啦。因為咧我自己有陣時，即係我會懷疑我究竟係咪去嘅 salon 個價位未到位，係啊未到位。
就係好多時候我坐低就話想點剪，跟住就剪啲啦咁，跟住但佢就冇問咁多問題，佢就會問你個頭梳左邊定梳右邊啊咁樣，即係類似係比較簡單嘅對答咁樣。其實應該都係關個價錢問題。我諗都係。係啊。好啊，下次試下嚟呢度剪。因為咧，其實我都分享我自己少少，即係我都即係開始 feel 到可能個額角有啲尖，跟住我就會成日同個髮型師講我個額角開始咧有啲尖，有冇啲髮型可以即係遮佢啊，或者係可以搞下佢？但係我發覺佢哋每次剪出嚟咧都唔理啊。其實嗱，你問我咧，咁好正常啫。你係有呢個問題，其實好多男士都有呢個問題。基本上我諗80%男士都有啊。係啦，咁我覺得係可以好睇啲嘅。咁同埋其實可以叻嘅髮型師會教埋你大概整體打扮嗰個感覺，咁樣噶嘛。咁啊令到成件事即係唔使話好執着頭髮多少或者有冇比以前多咗少咗嗰個問題，係你成個人嗰個打扮係一個造型咯。所以髮型師其實可以除咗好似淨係做頭髮，係一個造型嗰個成個感覺去帶出嚟，我覺得就會成件事靚咯。係啊。咁好啦，我有個最後嘅問題啦，即係而家坊間應該話成個市場係越嚟越多嗰啲可能60-70蚊速剪嘅店啦，咁亦都變咗個流行啦。咁但係我會覺得佢哋提倡嘅一個價值，有機會係同你哋一啲比較有藝術性或者係比較有個人風格嘅一啲髮型師係有啲唔同啦。咁你點樣睇呢一個風氣？有冇或者對你哋有冇影響咁樣？我覺得係大家做唔同 market 同埋大家嗰個優勢都唔同嘅。因為事實你問我就我會留意到嗰個價位嘅鋪頭都係開喺一啲可能易啲經過嘅地方啦，例如地鐵站啦，或者學校附近啦。咁你話譬如好似學生嚟講，需唔需要嘥咁多錢同埋心機去做個頭，去到一個好似出嚟社會工作嘅成人咁樣去要嗰個儀容要求？咁呢啲係咪最重要咧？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對於一個退休人士，可能唔需要用咁多時間去每日打扮先出街，咁對於佢哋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服務嚟嘅喎。係。咁我覺得係相對，如果你問我，我覺得係唔同嘅客人有唔同嘅產品出現，去服務成個環境咯。真係識講嘢啊！係啊。好，咁今日咧就非常之多謝阿 Ray 啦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咁如果中意睇呢類型嘅節目啦，或者咧想嚟呢個 Kumo Free 試下揾阿 Ray 幫手執一執你個頭咧，咁都可以嚟呢度。咁我哋 description box 咧會有啲 link 啊，有晒啲資料噶啦。咁就中意嘅話就 like 啦 ，subscribe，拜拜。